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哋新之武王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FLC。好啦，咁其實 Extreme Versus 系列咧喺家用版咧上一集啊講緊 EX vs FB 啊，其實都已經係6年前嘅作品嚟噶啦。咁相信大家今次聽到有呢個 EX vs Beyond 再次喺 PS4 嘅平台登場嘅時候咧，一定非常之興奮㗎，大家亦都等咗好耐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希望製作呢一系列嘅影片，主要咧係俾一啲未接觸過 EX vs 系列嘅玩家啦，咁或者係俾一啲比較新手嘅玩家嘅，咁啊等佢哋去了解呢個遊戲。咁之後亦都會做一啲比較中高手向嘅，例如一啲戰術嘅分析啊，或者一啲戰鬥技巧等等嘅。咁廢話就唔多講啦，今日我哋而家即刻為大家去介紹 EX vs Beyond 啦。好啦，首先就當然同大家講一講下呢個遊戲嘅玩法先啦。遊戲係由4位玩家組成嘅一個2對2嘅對戰遊戲嚟嘅。咁其實雙方呢，就一開始會有6000咁多嘅戰力巴啦。咁最快將對方嘅6000戰力扣咗去呢，就為之勝利。咁相信遊戲嘅目的呢，係唔難理解嘅。機體嘅 cost 分別係由3000、2500、2000同埋1500去組成。而 cost 越高嘅機體咧，就代表住機體嘅性能會越強啊！咁而每一隊玩家咧，就可以用唔同 cost 嘅機體啦，去配搭出唔同嘅組合。例如我哋睇下圖裏邊，嗱左邊就係3000機搭2500機，而右邊就係3000機搭2000機咁樣。咁出擊戰鬥後啦，就盡量將對手擊落，去爭取每一場勝利。呢個就係遊戲嘅主畫面啦。咁而家就同大家解釋一下主畫面裏面嘅界面系統先啦。咁首先咧，大家會喺左上方咧見到一條戰力條嘅，咁就係兩邊各有6000嘅戰力啦。咁首先將對方嘅戰力條打到0嘅話咧，就為之勝利。咁而左下邊呢兩組大嘅數字咧，就係代表自己同埋隊友嘅血量。大嘅咧就係自己部機嘅血量啦，而細嘅就係隊友嘅。咁而血量歸0之後咧，機體就會爆炸。咁戰力條咧亦都會扣減相應嘅 cost 嘅。至於7點鐘方向呢一條巴咧，就叫做覺醒槽。咁咧充滿咗50% 或者以上嘅話咧，就可以發動覺醒噶啦。咁亦都係我哋成日俗稱嘅爆角啦、爆 seed 啦或者爆氣。我哋再嚟到5點鐘方向嘅 boost 槽，要發動一啲移動嘅動作啦，例如 boost dash、step， 又或者係使用一啲機體武裝嘅時候咧，都要消耗呢個 boost 槽嘅。咁當 boost 全部消耗之後咧，就會進入 overheat 嘅狀態。咁咧，你就會喺空中強制落下啦，或者被限制咗一部分嘅武裝使用啦。而右下角咧就係武裝表，咁武裝嘅彈數啦，同埋冷卻時間咧，都會顯示喺呢個武裝表上面嘅。咁而大家見到右上角咧，就會見到遊戲嘅剩餘時間啦，同埋雷達。咁雷達咧就顯示到自軍啦，同埋敵軍嘅位置。咁面向敵人嘅話咧，我哋就稱之為鎖定，或者俗稱叫做 lock。就好似呢張圖咁樣講啦，其實 lock 咧係有分幾種唔同嘅顏色，亦都代表住唔同嘅意思嘅。咁綠色嘅話咧，就代表咧喺射程範圍外啊，即係所有嘅攻擊係唔會對目標進行誘導嘅，就好似片入邊咁樣，開槍之後嘅子彈係唔會追蹤目標，咁呢個子彈咧淨係會朝住 lock 嘅方向直線飛行嘅啫。咁我哋咧就稱之為綠 lock。然後當個 lock 變成紅色嘅時候咧，就代表住敵人已經進入咗我方嘅射程範圍啦。咁我哋發出嘅所有攻擊咧，亦都將會有誘導嘅。咁最左嘅紅 lock就係最基本嘅進入射程範圍啦，而中間嘅紅 lock就係入咗格鬥嘅範圍。咁即係我哋發動嘅每一個格鬥啊，咁都會有機會命中對方嘅。咁我哋稱之為格鬥 lock。咁而右邊嘅呢，你會見到紅 lock 上面有多咗個半圓圈喎，其實呢，就係代表住你同隊友啊都鎖定咗同一個目標。咁我哋呢，就叫呢個做 double lock， 或者我哋可以望一望呢條片，咁亦都可以明顯見到呢，進入咗紅 lock 之後啊，呢射出嚟啲3槍，就算目標喺移動緊啊，咁呢，其實佢都會有誘導去追去到目標嗰度嘅。最後呢，就去到黃 lock 啦，就代表目標呢已經被倒下 down 咗，咁呢，就進入咗一個唔可以被攻擊嘅無敵狀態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單咗之後呢，就算用格鬥呢，都係打唔中嘅。至於最後一句同大家講嘅呢，就係敵人鎖定或者叫做攻擊警告啦。咁好似圖入邊咁啦，黃色嘅標記呢，就代表住你俾敵方鎖定，而紅色呢，就代表敵方已經向你發動攻擊啊。
咁有攻擊就將會打中自己啦。咁呢啲警告提示咧，都會喺畫面嘅四邊咧有顯示嘅。或者順帶一提啦，始終呢個遊戲本身係由街機移植過嚟嘅關係呢，所以我哋呢個 channel 日後嘅片呢，都係會以街機制做教學為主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不如就即刻講下啲掣先啦。咁其實呢個遊戲呢，除咗左邊嘅 joystick 之外呢，右邊呢，我哋分別呢會用4加1 5個主要嘅按鈕嘅。咁呢4個按鈕呢，分別呢就係射擊啦、格鬥啦、跳啦同埋轉 lock。咁呢加多一個就係呢個指令或者通訊掣啦。咁首先嚟講下呢個移動嘅方式先啦。咁我哋除咗用呢個左邊嘅 joystick 喺上下左右呢個方向喺地上移動之外呢，咁其實呢仲有跳呢個掣嘅。咁跳呢個掣呢，我哋呢大家都會簡稱做飛掣啦，或者 C 掣 ABC 咁樣 C 掣。最基本嘅話呢，就可以單撳一下 C 掣啦，或者長撳住呢個 C 掣。咁呢長撳 C 掣情況下呢，就會令到機體持續上升嘅。咁而快速連續撳2下 C 掣嘅話呢，我哋呢就會叫做 Boost Dash。而 Boost Dash 呢，就係呢個遊戲裏邊呢最主要嘅移動方法嚟嘅。咁我哋最常見啦，接近對手啊或者迴避攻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用 Boost Dash 啦。咁而 Boost Dash 呢嘅簡稱呢，分別呢叫做 BD 啦，或者叫 CC。叫 CC 嘅原因呢，係因為呢我哋連續將個 C 掣撳咗2次啊，所以就叫 CC。至於第二個移動方法呢，我哋呢就叫做 Step。咁 Step 係點樣撳嘅呢？ Step 咧其實係將你嘅搖桿啊，即係你嘅 joystick 係連續向同一個方向撥2次咧，咁咧你就可以出到 Step 噶啦。咁而 Step 所消耗嘅 boost 量啦，就會比 BD 多嘅。咁咧，但係咧 Step 咧就擁有呢個切斷誘導嘅效果。咁即係話，其實對手嘅武裝嘅追尾效果咧就會失去啦。所以咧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迴避一啲比較誘導強力嘅武裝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用到 Step 呢一樣嘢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講嘅咧就係瘦身啦。咁當我哋被敵方嘅攻擊打中嘅時候啦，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哋部機咧會喺空中會跌落嚟咁樣噶嘛。咁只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撳一下 C 掣啊，咁咧部機咧就會打個關鬥，咁咧就可以繼續行動。咁呢個咧就叫瘦身啦。咁當 boost 槽咧喺50% 或者以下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我哋使出瘦身嘅話咧，就會增加大約50% 嘅 boost 槽嘅。射擊。咁我哋咧通常咧就會叫射擊做 main 啦，或者主射啦，或者就咁 A 嘅啫。咁大部分機嘅射擊咧，其實都係以呢個單發嘅光槍啊，或者機關槍為主嘅。格鬥，咁其實顧名思義啦，就係一啲近身使用嘅攻擊武裝啦。咁我哋咧通常咧就會將佢簡稱做開格啦、起格啦、入格啦，或者就咁叫做 B 嘅。而格鬥嚟講咧，主要咧就分做4個方向嘅 N 格啦、橫格啦、前格同埋後格。咁其實咧仲有另外一個咧叫做 BD 格嘅。咁輸入嘅方法咧就係其實就將個搖桿啦就推向某個方向啦，然之後就再撳埋呢個格鬥鍵，兩個同時一齊撳。咁咧例如 N 格嘅話咧，就喺我唔推動呢個 joystick 嘅情況下咧撳格鬥掣。咁而橫格鬥咧就係我推動呢個方向向左或者右嘅時候，再同時撳格鬥掣。咁之後就好簡單啦。前格嘅話就係推前啦，再一齊撳格鬥；而後格咧就係推後再一齊撳格鬥。咁比較特別嘅咧，應該就係 BD 格啦。BD 格嘅輸入方法咧，就係當你喺 Boost Dash 嘅途中啊，即係 BD 嘅時候，咁咧推前方向再撳格鬥，咁你就會使出咗 BD 格噶啦。咁其實咧每部機體咧都有自己獨特嘅格鬥武裝嘅，咁咧大家記得試下自己常用嘅機體唔同嘅格鬥武裝啦。轉換目標咧其實係一個獨立嘅掣嚟嘅，咁其實使用任何一部機體咧都係同一個功能噶啦。咁咧我哋咧就簡稱佢做轉 lock 或者叫 D 掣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組合掣啦。咁首先咧就講下副射擊先啦。咁其實副射擊咧多數咧就係一啲發射火箭炮啊，或者等等一啲係同主射擊唔同嘅武裝嘅。通常一啲比較特別嘅子彈啦。咁其實甚至乎有啲機體咧係會使出支援嘅機體啦，或者係用鞭嚟攻擊嘅。咁發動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射擊同格鬥一齊撳啊，即係 A 掣同 B 掣，所以咧就叫 AB 啦。咁我哋有時咧就會簡稱佢做副射啦，或者叫做 sub 嘅。好啦，嚟到特殊射擊啦。其實有時候咧，我哋啲機體咧亦都會有一啲照射嘅武裝啊，或者有啲特別嘅支援射擊武裝。
咁或者咧部分機體甚至乎有換裝嘅功能啦，或者係一啲特殊移動嘅，咁等等咧都可以用透過特殊射擊咧嚟發動嘅。咁而我哋撳嘅方法咧就係射擊同飛掣，即係 A 掣同 C 掣一齊撳。咁咧我哋就將佢簡稱做特射啦，或者 AC。跟住就係特殊格鬥啦。咁有時候有啲機體咧就會有一啲特殊嘅動作啦，或者特殊嘅格鬥啦，或者一啲支援嘅攻擊嘅。咁亦都有時候啦，就好似 AC 咁樣，咁有啲部分嘅機體咧係可以換裝啊，或者有其他指令等等，咁咧都可以透過特殊格鬥嚟發動嘅。咁而撳嘅方法咧就係呢個格鬥掣加飛掣，即係 B 掣加 C 掣。咁我哋簡稱咧就叫特格或者 BC。咁有時候我哋使用部分嘅機體呢，咁你會發覺呢部分機體上面嘅武裝表呢，有一部分嘅武裝啊係會有呢個一行寫住 charge 嘅字嘅，咁呢就代表咧呢部機體呢擁有呢個速力即係處力嘅武裝，咁呢不外乎就係處力射擊啦或者處力格鬥。而撳嘅方法呢，其實就係將呢個處力射擊嘅話呢，就係將個射擊掣一路撳實，撳到 charge 嗰個槽滿為止，再放手，咁你就可以出到呢個處力射擊嘅武裝噶啦。咁而處力格鬥當然亦都係同一個道理啦。咁而每部機體咧嘅處力武裝咧都唔同嘅，主要咧都係一啲可能一發倒地嘅射擊啊，或者係一啲強化自己部機體嘅特殊武裝嚟嘅。咁通常處力嘅射擊咧，我哋咧因為撳實個 A 掣啊，咁我哋咧就叫做叉 A。咁而處力嘅格鬥咧，我哋就叫做叉 B 嘅。只要你嘅覺醒槽啊達到50% 或者以上呢，咁呢我哋就可以透過撳射擊、格鬥、飛掣3個掣一齊撳去發動覺醒噶啦，即係 A、B、C 掣一齊撳啊。咁我哋簡稱咧就叫 A、B、C 啦。而喺覺醒嘅時候呢 boost 量會增加啦，而彈數呢亦都會填滿。咁機體嘅機動力啦、攻擊力、防禦力，甚至乎係武裝充填嘅速度啊，亦都會顯著嘅上升。咁當喺覺醒嘅情況之下，只要再撳多次 A、B、C 咧，就可以發動到覺醒技噶啦。咁而覺醒技咧，我哋就俗稱做大技啦。咁其實主要咧就係一啲好代表到嗰部機體嘅一啲絕招。咁其實都幾型噶。咁覺醒嚟講咧，大家咧多數咧都會稱佢做覺醒啦、爆覺啦、爆氣啦，或者叫爆 seed 嘅。咁其實咧一共咧係有3個唔同嘅覺醒系統嘅。咁咧詳細我哋就會下一集再作講解。當我哋將我哋嘅 joystick 啊，即係方向桿啊，戳完嗰下，再戳個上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發動到拉盾呢個功能啦。拉盾或者舉盾啦，咁其實拉盾或者舉盾咧就可以抵擋到對手嘅射擊啊或者格鬥攻擊嘅。咁防禦嘅範圍咧，大概會係拉盾前方嘅120度至150度左右。咁而喺緊急嘅情況下咧，其實拉盾咧分分鐘係比呢個移動啊、迴避啊係更加安全嘅。咁有部分嘅機體啦，只要你一邊撳咗飛掣，再一邊撳 step 嘅時候呢，咁其實呢就可以使出咗變形啦。咁而喺維持同一個方向嘅情況下呢，咁呢你就可以維持呢個變形嘅狀態。咁當 boost 全部消耗之後呢，咁呢就會強制解除翻個變形狀態嘅啦。當大家玩緊單機嘅時候啦，咁隊友呢就係 CPU 嚟噶嘛。當隊友係 CPU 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通訊掣啊，就向 CPU 咧傳遞出唔同嘅指令。咁分別就有普通啦、集中啦、分散啦、突擊同埋迴避呢5種指令嘅。咁當隊友係真人嘅情況下呢，咁我哋亦都可以用呢個通訊掣嚟溝通嘅。咁呢，透過通訊掣呢，我哋就可以向隊友報告自己嘅血量啦，或者係講解一啲戰術。咁喺遊戲開始前或者結束之後呢，亦都可以撳下呢個通訊掣多謝隊友嘅。咁而家就同大家講解一啲基本技巧先啦。咁其實喺遊戲裏邊呢，基本上所有武裝嗱，除咗覺醒技之外啊，咁呢都可以用 boost dash 即係 BD 嚟取消嘅。所以呢 BD cancel 咧喺遊戲裏邊呢係一個最重要、最常用嘅一個技巧嚟嘅。所以呢，大家呢就一定要將 BD cancel 呢樣嘢記熟啦。另外啦，所有格鬥武裝除咗可以用 BD 去 cancel 之外呢，其實呢仲可以用 step 嚟去 cancel 嘅。咁呢個動作呢，我哋就稱之為紅 step。咁所謂紅 step 呢，就係因為佢有個微微嘅彩虹喺度。咁而近戰嘅時候呢，用紅 step 呢，其實係會比呢個 BD cancel 嚟得敏捷嘅。咁呢，請大家就多加使用啦。好啦，今集嘅新手教學呢就到此為止啦。
咁大家咧就記得努力一啲，去將一啲基本操作咧就玩熟佢，咁咧就可以慢慢同人對戰噶。咁其實 Extreme Versus 呢個系列咧係需要咧經過不停咁去遊玩啦，不停去練習啦，先會慢慢進步嘅，所以大家要俾心機。最後提大家啦，為咗確保自己同對手咧都有一個優質嘅遊戲體驗咧，咁其實咧就請大家咧喺用 PS4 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去用 LAN 線去連線啦，而唔好用 WiFi 啦。因為使用 WiFi 嚟遊玩呢個 Extreme Versus 咧，其實係一個害人害己嘅行為嚟，大家記住千祈唔好啦。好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嘅話咧，咁咧就歡迎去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同埋分享我哋嘅影片出去。咁我哋下條片就再見啦，拜拜。